大家好，我係莊師傅。咁大家有冇試過咧做嘢過勞咗啊？網球手啊，網球爪。咁網球爪其實個成因就係當我哋打網球時候反手抽擊。當我反手抽擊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位置咧嘅周邊嘅肌肉咧就會需要承受一個好大嘅壓力，即係你個打落波度，個波會撲會撞啊嘛。咁嗰個撞擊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呢一個肱骨啊，呢個叫肱骨外上果然就係叫網球爪，會令到肱骨周邊，即係肱骨外周邊嘅肌肉受到呢個衝擊，或者係過度嘅受壓過勞嘅。咁其實網球爪咧呢一個問題咧，好多時我哋去做即係物理治療師會同佢去做一個衝擊波啦。咁嗰個成效咧往往咧都唔係咁快嘅。咁其中一個情況咧，我哋可以令佢加速嗰個康復嘅進度嘅。咁首先我頭先同你講啦，我哋知道當我哋反手嘅時候，反手肱骨外上果呢一個外側呢個外上果，其實呢條行緊嘅經絡咧，就同我哋大髀呢條經絡咧，其實就係兄弟嚟嘅。咁我哋點樣令到嗰個治療康復會快啲咧？除咗物理治療師喺呢度做啲處理啊，可能係衝擊波啦，可能係呢個聽視機啦，去電下啲肌肉啦咁樣。咁或者係用超聲波啦，去消下炎。咁其實嗰個通常做親都講緊係5次10次咁做嘅。咁其實嗰個速度都比較慢嘅。咁同埋作為一個病人咧，其實都幾辛苦嘅。咁我係點樣令到呢一個成個治療過程可以達到提速咧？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自己就會除咗喺呢一個位置用手法去處理之外咧，亦都會即係會揼佢大髀，輕柔咁揼佢大髀嘅呢一條外側嘅呢個前外，即係呢個立體嘅叫做45度度啊，咁樣45度咁樣，即係咁樣去揼佢嘅45度咁揼佢。咁揼鬆嘅大髀肌肉，即係呢度揼鬆嘅大髀肌肉。咁我唔會用呢隻手嘅，因為呢度網球爪啊嘛，咁我就會反手去揼佢嘅。咁反手揼嘅角度係準確啦，同埋當然隻腳一定係放鬆嘅狀態底下去揼佢啦咁樣。咁揼鬆嘅大髀咧，呢個網球爪咧都會得到舒緩，同埋康復嘅進度都會比較快嘅。如果大家有朋友係遇到網球爪呢個問題嘅話，不妨試試我呢個方法啊。好，我係莊師傅，多謝各位。